自從恒達啲湯好快賣晒之後呢，我就要揾一間都係有靚湯飲，呢間絕對會再嚟啊！自從上次帶咗爸爸去食油麻地恒達，條片出咗街之後呢，我夜晚就再買唔到佢哋嘅靚湯啦。但係又俾我發掘到另一間靚湯店喎。今日介紹一間土瓜灣嘅夜茶。咁咧，通常食宵夜咧就會去呢個地方。咁而家咧就未去過宵夜，但係咧佢個靚湯係超好飲嘅，介紹俾大家。呢間咧係少用營業到凌晨嘅鋪頭嚟㗎，所以咧平時夜茶咧就好適合啦。呢度咧就出名靚湯，通常客人嚟到咧，樓面姐姐就會問你要飲湯定飲茶啊。大部分人咧都會揀飲湯，一碗20蚊嘅靚湯咧真係好足料㗎。為咗靚湯嚟㗎。仲有呢度嘅點心係即叫即拎出嚟，保證熱辣辣。一籠點心咧都係20-30蚊，超級經濟啊！強烈推介係呢度嘅煎腸粉，佢煎到好似個平時煎糕嗰個脆度，同埋熱辣辣，好好食啊！煎腸粉必叫。我覺得咧，佢呢度啲點心唔係好大，但係個馬拉糕係特別大。呢度每日晏晝咧淨係休息幾個鐘頭，真係好勤力㗎！早茶、午市、夜茶、宵夜，隨時都可以去啦。陣間一定會再嚟。